個即係經歷緊一個好大嘅傷痛啦，所以呢一首歌唔單止想送俾我自己各位朋友，亦都想送俾可能正在經歷傷痛嘅一啲人，可能有一啲我哋最重要嘅人離開咗我哋，都希望你哋可以帶住佢哋嗰份力量，我哋一齊行落去。Thank you。好啦，真係最後一首歌啦，冇啲咩第三個encore冇啦，真係最後一首。呢一首歌呢一首有小故事嘅，呢個小故事係記得呢首歌係我同我媽咪仲有各位朋友我哋一齊去日本嚟，咁咧係坐喺一個摩天輪上面咧，我第一次同阿媽講話，喂阿媽，我想試下做歌手。阿媽話你想做歌手？你唔係啊嘛？乜搞笑啦！你而家哨咗啲，爭啲啦！我唱首歌俾你聽好唔好啊？我話你唱咩啊？你想唱咩啊？我唱首《終身美麗》啊！你由細聽到大。《終身美麗》個電影都係劉德華前輩同鄭秀文老師一齊減肥變成一個好靚仔嘅。我話媽咪我都得㗎，我想唱首《終身美麗》俾你聽，我一定可以美麗。所以呢首歌喺嗰個摩天輪，因為嗰個摩天輪都幾長，即係唔係幾大啦。咁佢有都喺個天空上面唔係天，即喺個空中都轉咗差唔多半個鐘。咁我就唱咗呢首歌俾大家，俾我嗰位朋友同埋我媽咪聽。我媽咪一聽完，哇！真係 OK， 真係差。我話你之後有緣分初開演唱會，你一定要唱翻呢首歌。所以咧，希望呢一首歌在咁多位聽完之後，都可以好好地美麗你哋嘅人生啦，係啦，幫珍惜你哋身邊嘅每一位啦，無論係你哋嘅親人啦、朋友啦，定係伴侶，都唔好唔記得佢哋為咗我哋默默地嘅付出，亦都希望你哋好好珍惜身邊嘅每一位，希望送俾你哋終身美麗。自仍舊記得這擁抱極美好，我有千斤重，衝過無涯的鐵路，你那手指再笨拙再粗，肌膚也被你修補。從前那一位永未能做到，是你去喚醒我，努力才能被愛慕。但回頭望到你為我好，自己不好。我這幸運兒紅着眼睛，只得你沉重身影。如果這記憶非愛情，連天都不會太高興。莫非可終身美麗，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對你不止感激敬禮，當你知己才是虛偽。莫非多一分秀麗，才值得分享我的一切，給我自信，給我地位，這叫幸福，不怕流逝。